係用嚟深圳食開陽，我最中意開陽。誒呀，擺一個，擺啲孜然粉、辣椒粉先，跟住擺啲幾條蒜啦，我中意食蒜啊，擺多啲。係啊，幾塊蒜，跟幾粒蒜咧，跟住係包一粒嘢。跟住 OK。飲啖酒啦，阿老友。魚蛋我唔食，魚蛋我覺得唔好。你有冇食嗰啲？上嗰嚟一支八鐵腩你原來知唔知有分三幾隻㗎？係啊，唔係，你鐵腩咧就真係好啖，一啖肉，一啖酒，大啖食肉，大啖飲酒，如果冇呢個咧，感覺真係，我都頂。